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壽山石裏面嘅牛角洞，巧式牛角洞，題材係葉公好龍。葉公係神話故事裏面一個人物，佢特別鍾意龍，佢養埋龍添，後期養埋龍添。咁呢個做到個龍頭啦。呢件牛角洞咧相當靚，佢可惜就唔係印章嘅，裏面好純淨，同埋帶珠飾。佢缺點就係唔係印章，其實好靚嘅牛角洞，好純淨，又有巧飾。呢個做到隻蝙蝠添。